歡迎各位嚟臨2024至2025年度小學部才藝表演日。我係今日嘅司儀，小六愛班劉可怡。我係小四和班劉以喬。我係小三愛班楊星妍。我係小一愛班黃正琪。今次才藝表演日嘅主題係我們的成長舞台，希望同學仔透過唔同嘅表演形式，展現佢哋喺成長探索過程中克服困難、迎接挑戰、敢於承擔嘅特質。以喬啊，你又知唔知道我哋今日有咩目標要達成啊？我知啊，就係透過表演同練習過程，展示同學仔嘅才華，提升自信心。另外，都希望同學之間互相幫助，凝聚團隊合作精神。你哋講得都啱啊，但係我哋都有最重要嘅一點，就係家長能夠見證小朋友嘅學習成果。諗下等一陣表演嘅時候，家長見到我哋有咁多精彩嘅節目，一定好驚喜、好感動啫。聖奧斯定曾經講過，唱好聖歌係雙倍嘅祈禱。喺節目開始之前，我哋邀請小二愛班、小二中班同埋 Ukulele 班嘅同學，為我哋帶嚟 I Give to You。感謝天主賜俾我哋每個人唔同嘅才能同恩賜，將我哋過往嘅學習成果，讓我哋能夠喺唔同嘅地方發光發亮。今日我哋齊聚一堂，大家懷住感恩嘅心，將過往嘅學習成果化作為一份珍貴嘅禮物，獻俾我哋嘅父母，同時都係光榮天主。而家讓我哋以歌聲展開今日嘅序幕，有請小二愛班、小二中班同埋 Ukulele 班嘅同學為我哋帶嚟 I Give to You。亦都請在場嘅每一位，如果熟悉呢首歌，可以一齊唱，讓我哋嘅祈禱更加熱切，更加喜樂。而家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邀請小二愛班、小二中班同埋 Ukulele 班嘅同學。除咗 I Give to You 送俾家長之外，小一嘅同學仲學咗感謝呢首歌送俾自己嘅父母，感謝自己嘅父母一直嘅教導。請大家細心欣賞。
像盆盆饭菜，陪伴我长大。感谢亲爱的老师，教导我无穷尽知识，指引人生迷惘方向，陪伴我长大。感谢亲爱的朋友，分享生活苦辣酸甜，一起探索这浩瀚世界，陪伴我长大。感谢路边的小花小草，庄严风景诗篇。感谢经过的大风大雨，增加我勇气。感谢流动的水，伟大的高山。感谢上天和大地，我们拥有平安的每一感谢亲爱的爸妈，给我挡风遮雨的家，为我做香喷喷饭菜，陪伴我长大。感谢亲爱的老师，教导我无穷尽知识，指引人生迷惘方向，陪伴我长大。感谢亲爱的朋友，分享生活苦辣酸甜，一起探索这浩瀚世界，陪伴我长大。感谢路边的小花小草，庄严风景诗篇。感谢经过的大风大雨，增加我勇气。感谢流动的水，伟大的高山。感谢上天和大地，我们拥有平安的每一天。感谢路边的小花小草，庄严风景诗篇。感谢经过的大风大雨，增加我勇气。感谢流动的水，伟大的高山。感谢上天和大地，我们拥有平安的每一天。感谢流动的水，伟大的高山。感谢上天和大地，我们拥有平安的每一天。頭先嘅歌曲真係好動聽啊！相信天主同爸爸媽媽都感受到大家嘅愛。同學們喺歌聲中注入心意，就好似溫暖嘅陽光一樣。接落嚟係兒歌串燒表演，呢部分可以讓家長回憶童年歲月，就好似入咗魔法時光機一樣。係啊，呢啲都係兒歌，呢啲兒歌都係經典中嘅經典，而且每個表演嘅班級都花咗好多心思排練。
我哋先嚟講下問題，天天都多，就由小二人班、小三中班、小三人班同 Rosa 歌唱班聯合呈現。呢首歌就係經典動畫片《櫻桃小丸子》嘅主題曲，相信無論係大人小朋友都會好鍾意啊！亦都體驗咗呢個年齡層嘅學生都具有發問精神，每日都想問問題。而第二首歌就由小二和班、小三愛班所共同表演的 Hello Hello Can You Clap Your Hands。係啊，最後嘅壓軸就係勇氣大爆發，由小二成班、小三成班、小三和班及 Rosa 歌唱班演繹。呢首歌特別有力量，就好似我哋喺成長路上面對困難嘅時候會不斷爆發勇氣。而家讓我哋一齊進入呢個充滿童真同埋活力嘅兒歌世界，請大家細心欣賞。
可以，咦，你呢一身裝扮咁特別嘅，古色古香嘅長裙，頭上仲有精緻嘅髮髻，好似從古詩走出嚟嘅才女，唔通同等緊嘅表演節目有關？係啊，一陣我哋童聲美頌班嘅同學就會為大家帶嚟超精彩嘅頌唱表演啦。為咗結合古詩嘅意境，老師仲特登幫我哋揀咗呢身服飾，着咗之後真係感覺自己好似穿越咗去古代咁㗎。我要去準備先啦，一陣見。正所謂熟讀唐詩三百首，不會吟詩也會透。古詩入邊藏咗好多智慧啊！詩詞經有幾千年歷史，還歷久彌新。詩詞教我哋嘅童年離唔開詩詞，詩詞教我哋好多做人嘅道理。詩詞話俾我哋聽，大自然有幾靚，春眠不覺曉，處處聞啼鳥。詩詞教我哋要孝順父母，垂涎寸草心，報得三春暉。詩詞教我哋要珍惜糧食，誰知盤中飧，粒粒皆辛苦。詩詞話俾我哋聽，要珍惜光陰，用功學習，少壯不努力，老大徒傷悲。接住落嚟嘅表演節目就係明日歌，我都偷偷聽過佢哋嘅排練，佢哋會將呢首古詩詠唱嘅方式呈現，配上輕柔嘅音樂，真係好好聽㗎。而且大家嘅語調抑揚頓挫，真係將明日復明日，明日何其多裡面嗰種時光流逝嘅惋惜感，真係演繹得淋漓盡致。接落嚟就有請童聲美頌班嘅同學為大家帶嚟明日歌。性相近，性相近。
啱啱同星美中嘅同學表演得太精彩啦！而家輪到我哋小4年級嘅同學上場啦！哇！我已經迫不及待想睇你哋嘅表演啦。EQ，你覺得咩係幸福啊？哈哈，一陣你咪知啦！我哋表演入邊會分享到咩係幸福。我哋班嘅同學為咗讓呢首歌更加精彩，每一個動作都反覆練習。我哋都喺過程中感到好幸福，而且我哋都加入咗一啲驚喜設計，大家可以期待下。聽你咁樣講，真係好期待啊！相信呢首幸福的臉不僅可以讓大家學到手語，仲可以俾大家感到滿滿嘅幸福感。係啊，接落嚟就有請大家細心欣賞小4年級同學表演嘅手語歌《幸福的臉》，一齊喺歌聲同埋手語中尋找幸福嘅蹤跡。請大家細心欣賞。同學啊，你覺得乜嘢係幸福呢？我覺得我同我爸爸一齊打機係最幸福嘅。我覺得可以同我家姐同埋細佬一齊玩係最幸福嘅。幸福有沒有在我身邊？怎麼一直看不見？幸福有沒有在你那邊？讓我看看他的臉。家裡已經找了好多遍，只有溫暖的房間。爸爸說幸福就在鏡子裡，那就是我快樂的臉。老師說如果慾望能夠少一點，快樂就會多一些。愛是地球給我們的資源，隨時記在心裡面。我用善良禮貌的雙眼，發現大家幸福的臉。我認為係聖羅撒讀書好幸福，因為可以玩遊戲同埋學習好多嘢。我認為最幸福嘅係有老師每一日都可以教導我哋新嘅知識。我認為大休息嗰陣時候有同學陪我哋玩，同我哋一齊食零食好幸福。今日在場有咁多爸爸媽媽嚟睇我哋表演。家裡已經找了好多遍，只有溫暖的房間。爸爸說幸福就在鏡子裡，那就是我快樂的臉。老師說如果慾望能夠少一點，快樂就會多一些。愛是地球給我們的資源，隨時記在心裡面。我用善良禮貌的雙眼，發現大家幸福的臉。如果慾望能夠少一點，快樂就會多一些。愛是地球給我們的資源，隨時記在心裡面。我用善良禮貌的雙眼，發現大家幸福的臉。爸爸媽媽，你哋就係我哋嘅星星，無論我哋做錯啲咩事，你哋都會永遠支持我哋，照亮我哋，守護我哋。
啱啱幸福嘅臉真係太溫暖啦！小四同學嘅手語動作整齊又充滿感情。係啊，到此為止，我哋欣賞咗好多精彩嘅表演，同學們都好犀利啊！相信在座各位家長都睇得好開心。的確，每一個節目都凝聚咗同學們嘅努力同埋才華。睇完咁多表演節目之後，不如我哋俾家長開心下，進行一個智力學具互動環節，由小5年級精心準備嘅，會同台下面嘅觀眾一齊去用魔方表演。而家將時間交俾小5年級嘅同學。大家好，我哋係今日青春魔力秀嘅司儀，我係小5中班劉海琪。我係小5中班鄭永宣。海琪，你知唔知我個袋入邊放咗啲咩啊？唔知喎。等我攞出嚟俾你睇下啦。哦，原來係我哋今年嘅智力學具二階魔方。冇錯啦。接落嚟，我哋會隨機抽取8位家長嚟一齊完成小挑戰，淨係將個魔方還原。有冇家長想試下？我睇到呢邊嘅家長好興奮喎，我嗰邊嘅家長都好想試下喎。記住啦，我哋唔一定要將個魔方還原，只需要隨意扭動就可以啦。各位家長準備好未啊？預備3、2、1，開始。時間到，家長都做得好好啊！每一個都好勇於嘗試啊！我哋一齊俾啲掌聲俾佢哋啦！各位家長感覺如何呢？家長分享下感覺如何？我見呢邊家長咧完成咗底層啊，好勁啊！家長你覺得點啊？分享下。原來小朋友係好叻嘅，我都係整到一面咋。唔該家長。唔該家長。係啊，我哋都練咗好耐，不過魔方可以訓練我哋嘅空間想像思維能力啊！偷偷話俾大家知，現場嚟咗54位魔方小高手，
我哋一齊望向禮堂每一個角落。接落嚟嘅時間，魔方小高手會協助家長一齊還原魔方，完成一個神秘任務。事不宜遲啦！每個家長同同學都好專注咁還原緊自己嘅魔方，佢哋嘅動作都好快啊！哇！快啲睇下，已經有同學將個魔方還原咗啦！榮孫，你知唔知道佢哋平時練習最快嘅速度係幾耐啊1分鐘？唔係啊，冇咁耐。等我俾啲提示你啦，30秒之內。20秒？差唔多啦，我哋平時練習最快15秒就完成㗎啦。其他同學都要加油啊！不如我哋一齊為佢哋加油打氣啦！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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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他未完成嘅家長，哇！家長好勁啊，已經還原好個魔方啦！家長嘅速度都好快喎！我哋一齊俾啲掌聲佢哋啦！快啲睇下，又有一位家長完成咗啦！家長都好勁啊！咦，佢哋好似喺舞台上面砌緊啲字喎，好似係4個英文字母。又有家長上台啦，我哋為佢哋鼓掌啦！各位家長都好勁好叻啊！唔通呢個就係佢哋嘅神秘任務？係啊，咁我哋要細心留意一下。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係啲咩英文字母呢？我哋再為台上面砌緊個神秘任務嗰啲同學加下油啦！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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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又有家長上台啦！我哋再俾啲掌聲佢哋啦！大家都好犀利啊！咁快就還原咗個魔方啊！每一個都好勇於嘗試啊！大家一齊睇下舞台上面，佢哋完成咗個神秘任務啦！上面係有啲咩啊？大家一齊讀出嚟，3、2、1 SRLC 就係青春旋律，二階魔方轉動夢想，讓我哋一齊攜手奮進，共赴美好未來，耶！唔
唔該晒小五年級嘅同學，啱啱真係好精彩、好刺激啊！每個同學都溜得好快，最後砌出嚟嘅字都好有意思啊！以喬啊，你知唔知一陣係咩節目啊？梗係知啦，接落嚟嘅節目絕對係會讓大家眼前一亮，就係小五年級嘅綜合藝術劇《活出自在人生》。你知唔知道啊？為咗呢套劇，同學們足足準備咗1年時間啊！哇，咁一定好精彩啦！快啲同我講下呢個綜合藝術劇到底有咩特別之處啊？綜合藝術劇係可以透過視覺藝術、音樂、舞蹈、創作性戲劇4門學科嘅結合，以創意美感作為內涵。舞台上，你會見到同學們用自己製作嘅道具展現視覺藝術，搭配動聽嘅音樂，再加上活力四射嘅舞蹈同埋生動嘅戲劇表現，每一個瞬間都充滿咗驚喜。咁你哋又知唔知一陣嘅活出自在人生係講啲咩㗎？故事就係講述女主角黃家婷收到份數學卷之後，對呢個分數好唔滿意，仲有冒簽呢個諗法。冒簽呢個行為就會按校規處罰㗎喎。咁家長應該點樣關心小朋友呢個行為啊？咁不如就俾我哋一齊睇下呢套劇《活出自在人生》，請大家細心欣賞。6月的西湖，彷彿在半城半睡，滿湖煙雨，山光水色，俱是一片迷蒙。這時的西湖。Good morning, class. Open the textbook page 20. We are going to talk about Unit 2, Missing Ring. Are you ready for class? Yes! 十字架係耶穌時代嘅一種木製刑具。你哋諗下，耶穌受痛苦嘅時候有咩反應？有冇諗過逃避？今日就秋涼安心啦。耶穌嗰時好痛苦，但係佢冇諗過逃避，因為為咗拯救人類。答得幾好啊！由於月球上冇水和空氣，所以人類適唔適合喺月球上生存？唔適合。點算啊？陣間就派數學測驗卷，我好緊張啊！係啊，我都好驚啊！我哋今日派數學測驗卷，唔考究嗰啲垃圾拆出嚟1至10。11至20。唔該，老師。21至30。
你哋睇下，我今次數學測驗合格啦，有68分啊！哇，你68分都咁開心，你有冇去補習社㗎？我今次測驗有7字頭啊，媽咪唔使再逼我去補習社啦。嘉晴，你幾多分啊？我由2月開始做題，今次終於有9字頭啦。我得7字頭咋，返去實俾爸爸媽媽鬧啦。今次數學卷我覺得簡單咗喎，我去買魚蛋，係啊，你哋有冇人去買魚蛋啊？冇嘅話，我同你去啊。唉，文字應用題扣咗分，本身應該有95分㗎。你就好啦，咁高分，我幾時先可以考到好似你咁高分啊？你哋生活教育要認真啲，黃家齊大呢留低改正。哎呦，慘豬啦！今次數學測驗先得7字頭，翻去肯定俾阿媽鬧啦。同媽咪解釋一下點解得7字頭，而且都叫合格啊！佢會體諒你㗎。呢個分數俾你媽咪見到會鬧你㗎。不如咁啊，攞本手冊出嚟望下歌詞。唔得，咁樣係冇簽，媽咪知道會對你好失望㗎。簽咗都冇人知啦，日日派咁多卷，邊會咁快？你咁樣係呃緊自己，呃緊其他人，你要對你嘅行為負責任㗎。自己簽咗先啦，可能下次會高分啲呢，簽咗先啦。嘉晴，你講完未啊？你講完就得㗎啦。唔該，老師。點啊？請你食糖啊！你唔識嘅話可以問我㗎喎。再唔係我哋一齊去揾老師啊！我陪你。係咯，我哋有學霸何樂遊啊嘛。多謝你哋啊！我自己返去揾下集就得㗎啦。有灑汗的印記，看着你封閉的心便跳起，這片刻叫光陰絕美，這暗戀。解散休息10分鐘先。嘉晴，我哋聽日有籃球比賽，你嚟唔嚟睇啊？好想去啊！話晒你曾經同我哋同一隊。係，我數學又唔好，我都係返去溫下啲習先啦。不過你哋都要加油喎。誰不希望自己是聰明的人？誰不希望什麼都能100分？誰會期望自己腦袋有才有預測？誰會願意聽到你真的好笨？有些事情就是這樣的殘忍，有些道路沒有直通那扇門，有些遊戲結果不一定要獲勝，有些收穫不在終點，只在過程。我們不會心灰意冷，我們會
不能，只是你肯不肯给自己多一个机会，因为我们都是有用的人。哇，妹妹，你今次考試真係好犀利啊！考到95分，你真係好努力啊！多謝媽咪，我真係用咗好多時間温習㗎，尤其是係數學。你真係好努力啊！又攞到獎，又讀到書，你真係好努力啊！家姐有你咁好，咁我就唔使咁擔心佢啦。媽咪，我返嚟啦！你返嚟啦，快啲洗手去食飯啦！我知道今日派咗數學測驗卷，你測成點啊？幾多分啊？我測字頭合格咯。唉，你去食咗飯先啦。喂？喂，你好啊，我係學校嘅老師啊，嘉晴媽咪，同你傾下嘉晴嘅狀況啊。好，你講啊。我見嘉晴呢期上堂嘅表現都好咗喎，上堂積極咗，我都知道佢喺度進步緊。唔係喎，佢呢期測驗又係得70幾分，70幾分都算有進步。嘉晴媽咪，其實好似種花一樣，撒好多粒種子喺泥土入面，都唔一定每一粒種子都可以開花結果。我相信俾啲時間，嘉晴佢都可以成為一朵又大又靚嘅花㗎。好多謝晒老師，我會同佢講啦，唔該晒。媽咪，老師打嚟做咩啊？我冇簽到你個名㗎，啲同學都見到。嘉晴，咩嘢簽我個名啊？你點解要有呢個諗法啊？媽咪，我坦白同你講啦，因為今次我考得好差，但我又驚俾你鬧，所以我就有冇簽呢個諗法。唉，你去瞓覺先啦，我等陣再同你傾下。我而家真係唔明個女喺度諗緊啲咩嘢啊！佢竟然同我講佢冇簽呢個諗法，點算好啊？我唔知點同佢傾啊！日日喺個房間度，我都唔敢去煩佢啊！你有冇問過佢點解會有呢個行為啊？試下關心下佢先。你問下佢發生咩事，唔好成日鬧佢啦。唔好逼佢啦，慢慢教，越鬧就越反抗。唉，可能我真係忽略咗佢，永遠都淨問佢幾多分，今日上堂 O 唔 OK， 參唔參加比賽啊？做家姐既要帶我個頭，又要做好個榜樣，唉。放鬆啲啦，媽咪。嘉晴，你瞓咗未啊？未瞓啊，媽咪。我諗住出嚟飲啖水，返房繼續温書，希望下次考好啲。嘉晴，今日老師打電話過嚟話你唔同科都有進步喎，你做得好，媽咪同老師都會見到㗎。你知唔知道媽咪唔開心嗰陣時會睇咩嘢書㗎？唔知喎。
阿妹攞出嚟啊！哇，好大本啊！簡單快樂的時光。第一版做運動，第二版食雪糕，第三版大聲唱歌。你哋兩個知唔知道媽咪唔開心嗰陣時會唱咩嘢歌㗎？1、2、3，哒啦滴答，中意笑，中意笑，中意休假。地球是太美，你成日唱呢首。嘉晴阿妹，媽咪。朝早中意浮沉在泡泡，也愛夏季出外帶張地圖，喜歡假日流行樂滿檔，探索伴侶深夜看星座圖。我最愛畫寶，也愛化妝手，你最愛清水，韻味最好。我最愛花草，也會愛歌譜，從夢裏的階梯翩翩起舞，多麼中意它。生命無價，中意自己，一切有些小變化。我有難題嗎？歡樂無價，安慰自己，活要活到燦爛吧。啦啦地啦，中意笑，中意說，中意休假。地球是太美，盡情認識它。啦啦地啦，中意看，中意騙，中意簡化。任何事哪怕用純真的心擁抱一下。海草海大，章鱼丸子当早餐，你快看，就船氧气帆。但那艘船遇到鲨鱼怎麼辦？我要活到燦爛吧。啦啦地啦，中意笑，中意說，中意休假。地球是太美，盡情認識它。啦啦地啦，中意看，中意騙，中意簡化。任何事哪怕用純真的心。啦啦地啦，中意笑，中意說，中意休假。地球是太美，盡情認識它。啦啦地啦，中意看，中意騙，中意簡化。任何事哪怕用純真的心擁抱一下。嘉晴，媽咪，我愛你啊！嘉晴，媽媽永遠都會愛你㗎。多謝大家，1、2、3。EQ 啱啱嘅表演真係太精彩啦！我完全被帶入呢個劇情入邊，同學們嘅演技同埋舞台表演力都好勁啊！係啊，你睇下大家嘅眼神、動作，每一處細節都充滿咗感情。特別係嗰段排拳嘅舞蹈，用活潑嘅舞姿展現，搭配嗰種忙碌感覺嘅音樂，簡直係將我哋平時排拳嘅心情展現得淋漓盡致。我仲注意到嗰本好大本嘅簡雅書，好得意啊！真係唔敢相信呢啲都係同學們自己設計製作㗎。係啊，呢啲都係同學們努力嘅成果。佢哋將劇本創作、角色塑造，再到舞台美術，每一個環節都係親力親為，真係將創意美感發揮得好好啊！而且呢部劇我都睇到同學們嘅成長，就好似我哋才藝表演日我們的成長舞台主題一樣。真係要再次感謝小5年級同學為我哋帶嚟呢場精彩嘅表演。咦 ，EQ 啊，今日好似仲未有運動嘅表演節目嘅？係啊，星妍，接落嚟就有啦，就係花式跳繩班，佢哋會帶嚟花式跳繩嘅表演，請大家細心欣賞。I don't know what you
You want my A to the Z but you won't 어림없지 맞춰봐 sweet 또는 freak What's hiding underneath I feel 망설이 득한 번은 너 기회는 없어 oh. No you won't get it Nah you won't get it I say 깜빡한 순간 끌어당겨 you'll be mine 살짝 다가와 can't cross my borderline 날 가뿐하게 했던 everyday 흥미로운 덫을 던져줄게 뛰어들어봐 just right now Cause I'm too spicy for your heart Bring the fire alarm 심장을 파고드는 너 I'm too spicy 번지는 작은 속에 너 바로 그 순간 또 다른 나를 발견해 I'm too spicy I'm too spicy Don't stop 끝내지 마 hey, bang bang 맞춰봐 I'm too spicy Yeah I'm too spicy You know that I don't stop 여기는 봐 hey, next at myself I'm too spicy I'm too spicy Cause Yeah I'm too spicy for your heart Yeah I'm too spicy for your heart 마침내 번져오는 Yeah I'm too spicy for your heart I'm too spicy I'm too spicy for you You think I'm acting like a movie But I'm just living my real life flirts oh They call me by my name on newsfeeds Now let me tell you about my bruise ouch Cause I didn't rock with all those daydreams It's about time new reality to make real She might cry 꿈은 실이 됐지만 그 사이가 뼈 생긴 듯한 groove 그 속에 dim groove Boy I'll let you hop in This isn't like any other place here So take a look around You think you know me, I'm her 후셔자 질끈 묶은 머리 I'm her 후셔자 상처와의 맞춤 I'm her You wanna but you'll never get Cause I'm her 아셔자 shoot you in your heart Cause I'm her You can't believe it You can't believe her You can't believe it You can't believe it You can't believe her You can't believe it You can't believe her You can't believe it You can't believe it You can't believe睇完跳繩嘅表演，我哋繼續睇埋跳舞嘅表演，係餘下舞蹈班嘅同學表演鏡女小桃燒，當中嘅舞蹈以童真為題，就好似小朋友喺花園追逐嬉戲，每位小朋友都天真爛漫，透過輕盈嘅舞步道同粉紗飄揚，配合頭飾一齊搖擺，真係好靚㗎！請大家細心欣賞。
壮，碧波倾倒。是谁在歌唱？吵醒睡觉的姑娘，假装披起了衣裳，月光格外亮。校园外门廊，少年独自倚着墙，看望这里的目光，羞涩又明朗。雨在落下，屋檐上溅起水花，哦，心在荡漾，春风微扬。你在街上，依稀朦胧的模样，心头小鹿撞，碧波倾倒。有人在轻唱，唱着儿时的模样，是谁坐在大石旁，悄悄地闪亮？寂寞胭脂妆，手捧着蜜糖凄凉，就像穿过这小巷，愿听天来响。上半場已經完畢，接下落嚟我哋休息15分鐘，我哋15分鐘之後再同大家見面。而家嘅時間係10點43分，大家喺10點58分之後再返嚟。如果各位有需要去洗手間嘅話，洗手間設喺千禧堂嘅2樓。